大家好，歡迎嚟到 Michael Papa Channel。隨住 NFT 廣泛被人接納，主要原因都係因為區塊鏈嘅技術，令你嘅 NFT 都可以喺區塊鏈上面記錄落嚟，能夠追查 NFT 嘅主人係邊個。正因為呢個原因，你所擁有嘅 NFT 都係獨一無二嘅，所以喺市場上都開始有一啲同 NFT 有關嘅個人性產品出現。而今集要介紹嘅係香港手機配件品牌 Casetify， 佢亦都進軍 NFT 嘅領域。由於佢唔係我金主爸爸，我就唔多加介紹啦。不過你喺 YouTube 上面應該會見過好多呢一類型嘅 video 噶啦。覺得唔夠高啊？咁高跌落嚟都冇事噶。唔同 Casetify 賣廣告啫，都要同自己賣廣告噶。我哋而家有 Michael Papa 嘅網頁。裏面有我同一啲 NFT artist 嘅訪問，如果大家對佢嘅 NFT 有興趣，就可以 click 入去，更加了解佢哋未來嘅發展或者藝術嘅風格。咁你買之前就更加放心啦。Casetify 推出世界首創嘅項目，叫做 NFT Your Case， 佢可以利用你 Crypto Wallet 裏面嘅 NFT， 讓用戶能夠訂購印有你心愛 NFT 嘅手機保護殼。首先上 Casetify 嘅 NFT Your Case 嘅網站。其實個過程好簡單，都係分4個 step。首先就連接你嘅 wallet 啦，跟住就揀你嘅 NFT 啦。第3個網頁就會驗證你嘅 NFT。究竟驗證啲乜嘢呢？其實只要係你嘅 NFT 係無聊猿啊、CryptoPunk 嘅話呢，就會有藍色嘅圈；而一般嘅 NFT 呢，就會係黑色嘅圈嘅。藍色同黑色其實分別又不大喎，只不過係一種身份嘅象徵嚟啫。而最後當然係要俾錢啦。咁提一提啦，個貨品運去全世界都係免運費嘅。不如我哋試下立即做個手機殼啊！首先連接你嘅 Crypto Wallet， 我就用 MetaMask。首先選擇你嘅手機型號，咁應該就係得2隻品牌啦，一個就係 iPhone， 一個就係 Samsung。咁 iPhone 呢，就應該係由 iPhone 8開始去到13都有嘅。你見個圖畫咧就會跟住個型號改變嘅。咁 Samsung 啦，就係咁啦。咦，見到我啲 NFT 咯，都好似幾靚喎。起初我就發覺點解我咁少 NFT 嘅，咁後尾咧就發現原來咧佢只係接受你用 Ethereum 買嘅 NFT， 即係話如果你喺 OpenSea 上面用 Polygon 嘅話咧就冇辦法用到啦。因為我唔中意俾 gas fee 啊，咁所以咧我好少呢一類嘅 NFT 嘅。唔係所有嘅 NFT 都係正方形噶嘛，好似呢一幅咁樣未顯示晒出嚟，咁你就可以撳呢一度啦，咁就顯示晒出嚟啦。不過好似好細張咯。咁另外咧就可以較高高低低嘅。就有啲顯示嘅資料啦，不過呢度太蒙啦，我都睇唔到有啲乜嘢。呢個應該係 NFT 嘅名啦，另外下面就應該係創作者嘅名啦。咁我睇翻我個 NFT 嘅資料先，應該就係上面呢一個 title 啦。最後你可以打翻自己個名，例如 Michael Papa。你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咧見到自己個名噶啦。咁選擇完 NFT 又設定完尺寸之後，就可以選擇 Add to Cart。咁留意一下，佢運去唔同嘅國家咧都係免運費嘅。我發現唔記得同大家講究竟個機殼幾多錢啊？就係 0.025 嘅 Ethereum 啦。冇錯啊，要繳費嘅時候咧都唔係用 Credit Card 過數嘅，而係用你嘅 Crypto Wallet 過數嘅。之後就遞交你嘅聯絡資料啦。咁仲有你嘅地址啦，因為要運翻俾你噶嘛。咁我呢就暫時都唔會買住，因為我想換手機。咁可能換咗手機之後先會買噶啦。呢個係我喺 Twitter 上面揾到一個實體嘅手機殼，感覺上都好專業。我其實都幾中意，真係換咗手機之後呢，我都會買翻個嘅。其實 Casetify 呢都有個服務，可以將你嘅相呢加入去手機殼裏面嘅。不如我哋就入去對比一下啦。除咗 iPhone 之外，仲有其他選擇，例如 iPad 或者 MacBook， 仲有唔同嘅型號啦。似乎比 NFT 殼咧還要多喎。
你可以加入 Instagram 嘅圖畫啦，或者 Facebook 嘅圖畫啦，或者加入自己嘅檔案都得。出嚟嘅效果真係一般喎，我接受唔到咯。好啦，今日講到呢度，有興趣嘅就上去 Tastify 嘅網頁睇下啦。如果想支持 Michael Papa 再拍多啲有關 NFT 嘅影片嘅話，就記得 comment、like、shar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Michael Papa Channel 啦。多謝支持，拜拜。